人與人之間嘅相處要相處得好嘅時候呢，好真係往往係先從自己出發，你點樣去對待別人呢個係好重要。保羅佢教導腓立比嘅信徒，佢話凡事不可結黨，意思係乜嘢呢？就唔好分門分派。咁我哋要搞清楚呢樣嘢先。第一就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，自然呢，有一啲嘅人你係熟啲嘅，有啲人你係好傾啲嘅，幾個人走埋一齊嘅時候，好自然就會形成一個無形嘅圈子。我喺牧會嚟講，我覺得呢啲嘅無形圈子呢都唔係錯嘅，反而我更加渴望呢多啲呢啲咁嘅無形圈子出嚟，即係話至少喺教會裏邊呢，有啲嘅人你係可以交心嘅，可以傾談嘅，可以分享嘅。但係聖經裏所講嘅結黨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好，我有呢班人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就密不通風噶啦。你想加入嚟啦，唔使旨意，我哋呢幾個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危險啦，你就變咗排斥、拒絕別人咯。甚至佢話到，凡事不可結黨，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。如果我哋用哥林多嘅書信，特別哥林多前書，我哋睇到當時哥林多嘅教會有啲人紛爭結黨，有啲人話我係屬於彼得嘅，我係呢個最偉大耶穌嘅首席門徒，你都係可以教導我係屬於佢門下嘅。有啲人話喂，我屬於阿波羅嘅，呢一個係點樣呢？一個年青有為嘅少年嘅一個嘅人，佢好有辯才，好有口才，得到好多人嚟帶去支持。我屬於佢嘅。有個話我係屬於保羅嘅，保羅都係一個偉大嘅使徒，為啲人仲勁。我係屬於基督嘅，我唔係屬於任何人嘅，我係靠住基督。原來係大家就互相嘅嚟帶去高舉自己，於是咪產生好多嘅衝突，好多嘅問題咯。所以保羅話：凡事不可結黨，不可貪圖虛浮嘅榮耀。喺人對你嘅稱讚，係我哋會好開心。但係會有陣時有啲係虛浮嘅榮耀咧，你好渴望人哋好重視你，於是你好自然就睇輕人，呢個咪危機咯。所以同人相處喺消極上邊，就係我哋唔應該結黨，我哋可以有好朋友、好嘅交往，但係我唔係拒絕其他嘅人。好啦，當其他人入到嚟呢個圈子裏邊，我就唔會淨係講一啲我哋大家彼此之間先至明嘅説話，令到嗰啲人被排之於門外。凡事不可結黨，但係不可貪圖虛浮嘅榮耀。今日得到神嘅稱讚係重要過人對你嘅稱讚。我哋唔可以嚟到高舉自己而輕看別人。求神嚟幫助我哋，識點樣去面對呢？